車就上嘅片段，由我哋係佢嘅 friend 梁卓睿嚟陪佢一齊去完成呢個挑戰嘅任務。咁大家都知道我哋係巴士迷啦。咁我哋今日咧，但係而家係5點鐘，我哋咧就搭呢架86號，係由沙田市中心，我哋啱啱喺沙田市中心上車。跟住咧，我哋沙田市中心上車之後咧，而家咧就可以去到置富第一城呢個位置。我哋咧將會喺3分鐘之後到達威爾斯親王醫院。咁我哋到時就會繼續完成見車就上一個 task， 想睇埋落去記得繼續睇段片咯。好啦，訂閱卡路呢個 channel， 同埋有時間記得 follow IG， 我係 Donald Jasper 啦。好，拜拜。咁你可以 pause 一陣間再影，喂，快啲啊，開咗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係過咗馬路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去咗御田苑啦。咁我哋咧仲有2個站就會到呢個嘅威爾斯啦。今日嘅天氣都唔係幾好，所以今日嘅時間比較緊迫，可能我哋會敬請原諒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已經見到差唔多已經見到佢啦。我哋就嚟落車，咁我哋不過呢個站未到嘅，都係有落車嘅。咁我哋一陣去到第1城站嘅十字路口交通燈，我哋就會落車啦。我哋就係喺3個鏡頭先。我哋一陣再啦。我哋而家準備落樓梯，一陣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就落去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已經下個站就已經係呢個威爾斯醫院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坐呢個車牌咧就係 SD8539，哇，好急促。OK， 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威爾斯親王醫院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係會搭班車，可能係出沙田或者係可能喺沙田區入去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日一個挑戰任務就喺沙田區，我哋係唔會過海同係唔會行任何嘅隧道嘅。係我哋咧暫時咧，我哋就一停條片去到威爾斯親王醫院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留意咧，我哋今日呢段片咧係雖然係見車就上5個站，不過我哋喺5個站可以揀其中1個站去落車，不過唔可以過第1個站，而且一定係要第2、第3、係啦，一定係5個站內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落車啦。好，因為而家都係落緊雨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安全。得啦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到達威爾斯醫院，我哋而家即刻有個80K啦，我哋而家要衝過上啦。唔好意思，啱啱口唔係80K， 而家係有84M， 係往富安花園嘅。我哋咧而家係有84M 嘅，我哋咧係會上車嘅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就係好臨急咁樣就上咗84M 啦，去呢架車咧富安花園，去富安花園。咁我哋咧將會喺置富第1城，我哋喺3個站去置富第1城站落車嘅。好，大家見，我哋又會折返翻啦。好留意大家，我哋咧今日咧淨係會只乘搭9巴嘅路線，我哋係唔會乘搭任何嘅龍運啊、小巴或者城巴嘅，因為我可能搭嗰啲車係要錢，而今日係為咗推廣9巴嘅夏日賞紅遊，咁我哋9巴咧係10個嘅紅日咧都係會出現小童係免費嘅計劃嘅，咁咧我哋準備到達置富第1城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去置富第1城呢個站啦。跟住我哋咧啱啱咧就喺短短嘅15分鐘咧就搭咗2架車，咁我哋而家就會繼續準備落車啦。好，我哋準備落車啦。好，一陣間再見。好，我哋咧而家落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喺置富第1城度落車，我哋睇下邊架車到咗，我哋就上邊㗎。好啦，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就喺置富第1城，我哋咁啱咧就等咗架73A， 咁我哋73A 係會搭2個站，我哋去到火炭山尾街嘅巴士總站，我哋仲有1分鐘就有車啦。好，大家切勿留意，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哋73A 嚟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啱啱咧係上咗73A 咧，上層咧而家咧係得2個人，因為73A 咧係會行呢個叫做大埔
埔公路嘅大埔段。不過我哋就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就係搭短途車，我哋咧而家就係搭去火炭嘅山尾街，咁但係需時12分鐘，大家切勿留意。好，因為佢停完山尾街，佢就會上山路，所以我哋就唔上山路。呢架車去山尾街嘅時間咧，都會經一段都幾長嘅公路、小公路，係啦，所以都係咁。我哋而家上去，但其實73A 咧就冇乜客流嘅，所以大家切勿留意啦。我哋咧而家咧啱啱上咗去已經係